企喺度。再喐我就開槍啦！冇生命反應，係機械人嚟嘅。機械人？中我一槍，呢個機械人瞓低真係冇鬼用啊！不過我槍法真係幾厲害嘅。即係奇啊！咩奇啊？新城，你睇下頭盔裏邊咩都冇嘅。咁點解佢頭可以喐嘅咧？不如帶佢翻先。好啊！短短幾日之內，已經有好多人見過有呢種機械人喺東京市出現，但係每次 Gus 帶翻去嘅都係空殼。前啲，前啲，前啲，好！請各位注意，由於而家要進行動力測試，喺基地範圍裏邊可能會發生震盪。你哋帶咗咁多機械人翻嚟，所以最近我哋晚晚都要加班嘅。真係辛苦晒啦！哎呀！喂，麗來，係大五啊！冇咩啊嘛，小心啊，唔好撞埋你啊！啊，係啦，麗來，自動變速裝置究竟係咩嚟㗎？你好想知咩？係啊，我好想知啊！唔該，你話俾我知啊，好嗎？等我考下你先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喺空氣中有邊樣嘢嘅速度係最快嘅？邊樣嘢嘅速度最快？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係乜嘢？係光速。答中，此美博士係一個天才嘅科學家，佢哋用科學原理創造咗一個同光速一樣咁快嘅推進器。喂，明唔明啊？雖然我咧仲唔係好明啊，總之速度好快咧。我諗你讀書嗰陣物理科梗係唔合格噶啦。你點知㗎？注意！緊急召集！緊急召集！吉斯國隊員請立即到司令室。發生咩事啊？原來麗麗嗰日真係見到有個島㗎。就係呢個啦。有幾大？直徑大約3000米左右啦。哇，面積都好大喎！睇嚟唔似係普通嘅島啊，似基地多啲啊！呢個島好人工化咁。嚇！好啦，居然攻擊我哋係嘛？我回敬翻你哋。咪住啊，新城，一號機嘅裝置唔夠㗎，唔通就咁由得佢啊？個島不斷發動攻擊，引致好多地方發生火警啊！新城，翻嚟先啦！激氣啊！冇理由俾我撳住嚟打㗎。咩嚟㗎？新城！快啲離開部機先啦！上頭已經批准咗，你哋用阿特斯號出擊啦。阿特斯號係乜嘢嚟㗎？係我哋秘密製造嘅巨型太空母艦。不過呢艘太空母艦仲未完成㗎喎。仲爭個主引擎，即係自動變速裝置嘅推進器。但係個太空島不斷咁攻擊我哋喎，而家都仲唔反抗，要等到幾時啊？唔通就咁由得佢哋啊？製造阿特斯號嘅目的唔係用嚟作戰㗎。請批准我哋去啦，隊長。